嗱，跟住去到第5條題目噶咯喎。嗱，呢條題目係玩啲乜鬼嘢咧？佢首先咧就 A part 咧就要你證明一條關於 trickle 嘅玩法。咁呢一個其實就唔難證嘅。佢就話咧佢唔係叫你證明喎，佢話俾你聽喎。given that cosine 我哋個 x 加1就加我哋個 cosine x 減1咧，就話等於 k 個 cosine x。嗱，留意住喎，佢唔係間唔中等於喎，佢係 for any real x 喎。任何 x 代落去咧，其實佢都等於嘅。咁啊要求你揾個 k 值出嚟嘅。嗱，呢度有兩個方法同你去處理啊。嗱 method one 咧就係傳統嘅方法 cosine 加 cosine 咧，我哋有條公式嘅。咁啊呢個唔使背嘅，去到考嘅時間第一版只會俾你 cosine 加 cosine b， 佢就係叫做兩個 cosine a 加 b 除2，就係 cosine a 減 b 除2。咁如果揦住呢條公式嘅話，我哋個左手邊佢就會變咗做兩個 cosine， 兩個加埋除2嗰個咪 x 咯 ，cosine 兩個相減除2咪即係2除2咪叫做1咯，就會等於 k 個 cosine x。咁兩個 cosine x 就會約咗啦，最後 k 就會變咗兩個 cosine 1啦，兩個 cosine 1啦。咁啊呢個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，咁啊完全切入佢嘅題目所講嘅效果啦。咁啊即係其實我哋已經係解驗得到。嗱呢個係第一招。嗱第二招係乜嘢嚟咧？第二招嗱你聽下我講嘅咯。如果任何 x 代落去佢都會 work 嘅話，其實我哋會認為呢一個係仿如一個叫做 identity 嘅嘢。所以我 core 入邊嘅 identity 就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即係 x 代乜落去咧，佢都會計得到，即係都會左右等於。如果都會左右等於嘅時間，咁我哋可以嘗試去做一個嘅行為，就係話，不如我哋試下代數啊！我哋代啲咩數落去好咧？代一個我哋認知嘅嘢，然之後我哋揾個 k 值出嚟。例如個 k 楞住一嚿嘢嘅話，我當然要令佢消失啦。不過消失得好少少，咩叫消失得好少少？例如果我 put x 係0落去，你幻想下，如果我 put x 係0落去，發生啲咩事？第一嚿嘢嗰個就叫做 cosine 1，第二嚿一個嚿嘢就叫做 cosine -1，跟住就係 k cosine 0其實係1嚟嘅，咁我哋咪乾手淨腳咯。cosine -1咧，其實就叫做 cosine 1嚟噶嘛。咁如果係明得到晒嘅話咧，我哋最尾我哋個 k 值咧就會叫做2 cosine 1。嗱，我哋會計到完全相同嘅嘢嘅，你見唔見得到啊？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constant， 好唔 OK？咁如果你明白呢個道理嘅話，我哋話亦都係做得到嘅。咁啊兩個方法隨你中意。嗱，跟住去到我哋嘅 part B 嘅咯喎。嗱 part B 嘅位置咧，某程度上啊，就係一個歐斯嘅狀態嚟㗎啦。因為其實有個技術咧，你哋係唔知嘅。咁我做就照做啦。咁你哋如果係為考 coming 嘅公開試嘅話咧，B part 你當睇唔到得㗎。佢就話 cosine 1、cosine 2、cosine 3、cosine 4、cosine 5、cosine 6，跟住就 cosine 7、cosine 8、cosine 9，要求你去尋找咧，究竟佢對最尾個 determinant 嘅值係幾多？嗱，我哋話應該點樣計咧？呢一單嘢，嗱，你聽下我講嘅咯喎。如果假設你係擁有以前未 cut syllabus 嘅技術嘅話，我哋及一及樓上 cosine x 加1。就加 cosine x 減1，原來係叫做兩個 cosine 1 cosine x， 有單咁嘅嘢。你會發現呢兩格咧，其實係撐2嘅，一個加一個減1係撐2。所以我哋會明白到咧，如果要撐2咧，就呢兩個，撐2係呢兩個，撐2係呢兩個。如果你明白埋呢個道理嘅話，我哋就會玩一個遊戲。個遊戲係咁樣講嘅。原來計 determinant 咧，呢個直行叫 L1，呢個直行叫 L2，呢個直行叫 L3。我哋可以揾任何一個嘅直行乘大某一個倍數加落人哋度。嗱，情況就有如果我 L3 加 L1 係可以嘅，就即係將個 L1 咧乘大1倍加落去咁解。咁咧對於我哋嘅第一個直行咧，其實係冇喐佢嘅，我哋繼續照抄得噶啦。第二個直行更加唔關佢事嘅，因為冇人搞過佢。但係第三個直行咧，我哋會變咗做 cosine 3加 cosine 1、cosine 6加 cosine 1。同埋 cosine 9加 cosine 4，唔好意思，加 cosine 7，我哋就將第一個直行乘大1倍加落去咁解啦。O 唔 OK？嗱，如果你做到呢一下嘢嘅話，我就會同你講嘅咯喎。根據我哋樓上嘅呢條公式，其實我哋會有啲咩發展到出嚟嘅咧？嗱，我寫翻低佢啦。因為我哋個 cosine x 加1，再加 cosine x 減1，如頭先所講啦，就係兩個 cosine 1 cosine x。所以我哋就明白 cosine 3加 cosine 1咧，就有如 x 代咗做2咁解，佢就變咗做兩個 cosine 1 cosine 2啦。cosine 6加 cosine 4咧，
就如果 x 代5咁樣就係兩個 cos 1 cos 5啦。cos 9加 cos 7咧，就如我哋嘅 x 代咗做8咁樣，就變咗做咁樣嘅款啦。嗱，如果俾你知道咗呢一件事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寫落去噶咯喎。佢就會係等於 cos 1 cos 4 cos 7 cos 2 cos 5 cos 8兩個 cos 1 cos 2兩個 cos 1 cos 5兩個 cos 1 cos 8。嗱，我哋會發展出一件咁樣嘅事實，而根據我哋以前嘅技術，我哋會明白得到，其實任意一個直行如果擁有 common factor 嘅話，我哋可以抽埋佢出嚟。兩 cos 1抽出就 cos 1 cos 4 cos 7 cos 2 cos 5 cos 8 cos 2 cos 5 cos 8。嗱，如果 OK 晒嘅話咧，再次運用頭先我哋嘅技術，我哋其實有3個直行 L1、L2、L3。我可以將 L3 乘大負1倍 ，L3 乘大負1倍加落去 L2 度。如果我將佢乘大負1倍加落我哋嘅 L2 度，你會發現我哋嘅 L2 就會啱好似自己減自己咁樣。佢就係 cos 1 cos 4 cos 7 0 0 0 cos 2 cos 5 cos 8啦。O 唔 OK？咁如果有任意一個直行係0 0 0嘅話，呢個 determinant 都零硬㗎啦，因為你鏟落嚟都係0嘅，咁所以到頭來你計到個答案會係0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計法啦。O 唔 OK？咁啊都係嗰句㗎啦 ，B part 係歐 C 嘅，咁所以大家咧中意學埋去。如果你淨係為公開試咧，就唔使睇 B part 㗎啦。